有一個可樂嘅老 Boo 同埋我手有個 Care Bear 呢個。我哋而家會開始開啦，首先乜開嗰個先？係，唔係呢度有個嘢㗎，細佬呢度有個嘢。你咁樣見到有個嘢。係。你俾大家睇啦。我手開緊。有啊。我說我最中意粉紅色同埋我紫色粉紅色，我唔中意其他。仲有幫手細佬。喺度。藍色。一樣色啊！你呢度啊？我呢度有呢個，有呢個呢個係有幫埋個 candle。我唔中意個 secret。哦，你係 secret 喎。唔係係個 can 嗰個。哦，係個 can 嗰個，哦。係揸住個 can。我想入去。有咩？咁我幫下。我幫。你做乜會搣啦？我唔會。哇！我會掉多啲俾我。要我搞俾我。想有一樣。我俾你。細佬。唔關細佬事。OK。好。得啦。OK，而家有4個啦 Boo， 有一個可樂嘅，跟住我有一個綠色，呢個同埋呢個，耶！咁呢個係咩嚟㗎？咩？呢個係嗰個好粉嘅嘢。有乜？媽。下細佬要用一樣。呢個你嘅，呢個我嘅。我俾到有一對。係咯，爸媽咪俾我喺度拍緊卡。我個可樂好似好搞笑，可以坐咁低㗎。坐下雞飲個可樂。但係佢有。拜拜。媽咪飲乜咁？